你聽好多 YouTuber 喺 YouTube 或者睇啲新聞咧，就英國樓市係好靜啊。咁咧嗰啲咧係買貴啲嘅貨，好似買啲平嘅貨咧，即係我覺得 around 100K 或者 under 100K， 100鬆少少嗰啲仲係好活。如果我下下都介紹呢啲 property 係我自己嘅，咁咧唔知係咪好似 show off 咁咯 ？OK？ 喂，一味喺度講入正題啦，仲唔介紹你哋收咗乜嘢新樓？好多個禮拜都冇見到你哋有睇樓片啊，激死人！喂 ，Hello， 係阿 John。今日咧個天氣比較凍啦，所以我喺間屋入邊咧都戴頂帽嚇。咁咧呢個 video 咧就我第一次介紹呢個 property 喺 G20嘅 postcode。咁咧我哋都有呢個 area 咧都有好多間 property， 我哋係同人買做裝修，跟住出租。我自己本人、我屋企人都有 property 喺呢個 area 嘅。我其實而家都自己都仲買緊 property 嘅 ，OK？ 咁咧我就唔介紹嘅。咁呢間咧即係我覺得就如果我下下都介紹呢啲 property 係我自己嘅，咁咧唔知係咪好似 show off 咁咯 ？OK？ 咁呢個 property 咧個 case 係幾特別嘅。咁咧我哋喺阿 Joyce 係喺呢度做緊另外一個 project。咁咧就有人揾佢即係喂，我間屋咧，我啲租客走咗，係一個 mess 啊！佢做裝修做到咧即係做到一半嚇，一半可能都冇，做啲又唔做啲，即係個女人搞唔掂。咁咧，所以呢個咧係好特別，好特別係個 private sale 嚟嘅，冇經 estate agent 嘅 ，OK？ 冇經 estate agent。嗱呢啲好少嘅，咁咧佢點解唔揾 estate agent？可能佢可能攞高啲價嘅 ，OK？ 咁佢唔想 estate agent 咧，就可能自己覺得跟物業慚愧啦，即係好 disgusting 啊 ，OK？ 即係俾人搞到咁樣，同埋佢去 sell letting agent through 一個 estate agency， 佢要俾錢噶嘛，可能俾幾千磅噶嘛 ，OK？ 咁佢又唔想俾啲隔離鄰舍知道自己搞到咁樣樣咯，咁所以咧就靜靜地就揾咗我太太，因為做緊另外一個 project， 咁咧就叫我哋嚟睇，咁咧我哋咧就都要求佢做個 home report， 咁 home report 係400-500磅嘅啫，即係 make sure 結構上有冇問題。咁其實咧嗰下咧有個3仔嘅，咁咧就係嗰啲潮濕啊，咁咧因為咧上邊漏水，咁而家咧個管理公司咧係搞掂咗嘅。咁我就同佢講，我 take a risk 咯，你即係我哋 home report 價錢，我都要 home report 價錢買呢個 property 嘅。咁咧我哋而家我一陣間會做個 walkthrough 嚇，咁咧就同你講嚇有啲乜嘢我哋要做 ，OK？ 咁呢個 property 我哋攞翻嚟係85，我 expect 要裝10至15K，OK？ 嗱好多嘢點解咁大個 range 真係要做咧先知咯，因為佢做到唔湯唔水，我寧願佢吉晒成間屋，我可以打價容易啲 ，OK？ 咁咧，如果佢做咗啲又做得唔好，嗰啲師傅冇個師傅中意執手尾嘅，咁咧，所以嗰個 range 係咁大 ，OK？ 咁呢個 property 會租 around 900磅到啦，咁咧佢都幾近 Glasgow U 嘅，咁咧如果即係學期係啱，即係嗰個 timing 係啱嘅，可能學生2個人 share 會租多啲添 ，OK？ 因為呢點講啊？佢仲平過 student accommodation， 同埋真係離開大學唔係太過遠咯，搭巴士去或者如果佢踩單車都唔係太過遠。OK， 你聽好多 YouTuber 喺 YouTube 啊，或者睇啲新聞咧，就英國樓市係好靜啊。咁咧嗰啲咧係買貴啲嘅貨，好似買啲平嘅貨咧，即係我覺得 around 100K 或者 under 100K， 100鬆少少嗰啲仲係好活。OK， 我淨係呢個禮拜咧，我哋有一個 property 一登咗，我識個 agent 啊 ，OK， 我登咗，我就 next day 上去，我哋都即刻 call 佢，跟住佢話2日去睇，跟住佢話已經收到一個好好嘅 offer。嗱呢樣嘢咧唔係成日咁樣發生啦，即係1個禮拜都唔使就賣咗個 property 睇，我哋都冇得睇，但我哋經常咧都有時冇得去睇嘅，睇咗都好就去 closing 嘅。我哋跟緊啲貨咧喺Glasgow， 我唔知第二啲地方係點，我哋自己咧知道咧係 around 2個禮拜。Hello there， around 2個禮拜。What's that? Did I like the doors? Oh, you want to keep the keep the. Nice.
我唔知呢個係咪隔離鄰舍嚟啊，或者咁樣我做過 walkthrough 先 ，OK，我而家咧喺個廳嗰度，咁咧呢個 fireplace 咧以前有 fireplace 㗎，封咗，我俾你哋睇下出邊嗰個環境係點啦，OK，咁咧我哋呢啲呢個屋村嚟嘅 ，OK，咁咧呢個係佢個 internal 嗰度，咁咧就好似有個 courtyard 咁樣咯 ，OK，咁咧我哋呢個單位咧有自己嘅門口，我出去俾你大家睇下個環境啦。咁咧其實佢屋村咧，佢做咗嗰啲維修噶啦 ，OK，咁咧就都好靜係嘛，咁咧做咗維修，咁咧呢度咧又有啲維修啊，咁咧就唔知做啲咩啦，可能屋頂啊，我唔知啦嚇，咁咧就要大家 split 個 cost 嘅 ，OK，咁咧呢度咧就隔離鄰舍呢個人咧就真係好，即係當咗垃圾池咁樣抌。OK， 咁咧 anyway 呢個咧係應該係前門嚟嘅。OK， 咁咧就個廳咧就四四方方，咁咧佢又做咗個假嘅酒吧喺呢度。OK， 咁啊呢個拆咗佢啦，我覺得拆咗佢。咁咧要呢度有樓梯係2層嘅，呢啲係 masonette 嚟嘅。咁咧我哋呢度咧做啲 storage 喺呢度。應該拆咗佢咯。我唔知我太太點樣去 remodel。如果係咁做咧，咁咧嗰啲 flooring 咧又可能 damage 咗啦。咁咧呢個 flooring 咧要 remove 晒啲垃圾，睇下 keep 唔 keep 到，應該 OK 咯。應該即係我喺度行咧都冇覺得即係 OK 睇落去。咁你有冇睇到佢做裝修咧搣咗嗰啲牆紙嚇，搣咗啲牆紙應該要批檔嘅嗰個。OK， 呢度咧油咗底油。佢根本都冇方法去做，都唔知。跟住咧啲 worktop 又買咗 ，OK， 跟住咧個水盤就喺度 ，OK， 咁咧所以佢 headache 啊，佢走人咯。等我介紹下自己啊，我叫阿 John， 我同我太太阿 Joyce 有間公司 base 喺 Glasgow， 係一條龍幫香港人物業投資。咁咧我哋會幫你揾個 property 啦。我哋嘅 team 會同你做裝修，跟住我個 team 去揾租客，最後咧會去 manage 個 property。Thank you。咁咧呢個咧就係嗰個 hallway。嗱呢個咧嗰啲人多數人攞嚟做前門，但其實呢個應該係啊，呢個係前門嚟嘅，應該咁講。頭先嗰個後門嗰個 French door 嗰度後門。咁呢個咧就係個廚房嚇，個廚房咧就咁多酒啊！都可能係頂，即係酒鬼嚟嘅。咁咧 anyway 佢呢個煮食爐唔要得噶啦。咁咧嗰啲櫃咧有得救嘅，有啲舊嘅啊，即係有啲污糟啦嚇。我諗你哋唔會買呢啲屋啦。我會買，我一陣間話俾你聽點解啦嚇。咁咧就呢啲咧就曾經漏過水啦，又要 check 下有冇繼續漏。呢度咧仲有水，唔知點解。要研究下係咪究竟係洗衣機啊，定係咩事先 ？OK， 咁咧佢之前咧呢度咧漏水嘅，我而家講唔到俾你聽。總之漏到後邊呢啲 worktop 咧全部爆晒噶啦，要換噶啦。所以佢係想做裝修做唔到嘅。OK， 咁咧哇幾鬼多酒杯啊，飲幾多酒啊 ？OK， 咁咧係啊，佢個廚房要大執啊，呢啲咧。係嗰啲 under counter 個 fridge freezer 嚟嘅，呢啲咧要抌噶啦，呢個 freezer，OK， 咁咧應該要整翻個食飯台，俾個租客有個位有食飯台咁先實際噶嘛，係咪？跟住呢度咧個 hallway 係去樓上嘅，咁呢度咧佢又想做批檔 ，OK， 因為呢啲咧係啲 architects，好似呢啲咁呢啲廊咁咧。我覺得少少都 OK 嘅。我 hallway 咧要 keep down 個 cost 咧，我覺得要 keep 住佢。佢呢度都做咗一半啦，佢就想做批檔。OK， 咁咧個地氈當然要換啦。跟住咧佢上邊係做咗批檔嘅咯喎。OK， 佢話佢上邊呢度咧呢個 hallway 咧係做咗個批檔。咁咧就佢樓上兩個一個好大嘅房呢個我俾你睇最大個房先啦。OK， 咁咧呢個咧佢咧就搣晒嗰啲牆紙。又未搣晒喎，真係要揾人執佢個手尾咯。睇下嗰部牆 O 唔 OK 先？嗰部牆可能 good enough， 不過都應該要批一批啊。好似呢啲地方咧爛咗啊。OK， 因為佢以前冚過㗎，有冇睇到啊？呢啲咧又係啲 architects，跟住咧
佢就攞咗個 scheme 上去，跟住咧而家咧佢搣牆自己就搣爛咗咯。其實佢搣得好咧，根本都唔使再做嘅。而家又要再即係燙一燙下佢咯。OK， 咁咧嗰啲窗咧佢拉咗簾，我睇唔到個 condition， 我睇下先。In general 個 condition 都 OK 嘅，我覺得 OK 嚇。咁呢啲嘢我哋嚇即係睇落去好似 OK。咁咧嗱，佢呢間屋咧個 heating 咧好特別，有冇睇過咁大個 boiler？ 其實呢個唔係 boiler 嚟嘅。佢呢個屋村咧，我都有好多間 property。呢個係靠一個阿公嘅 boiler 去供應嘅。OK， 咁咧就要揾人 check 下 work 唔 work 啊？呢個 OK， 咁咧就呢度咧就睇下先。OK，Hello， 想你哋幫忙。咁咧就我知道你哋睇緊呢個 YouTube 嘅 video。我睇個 data， 好多人都冇 subscribe 嘅。咁咧，你睇呢個 video， 如果你覺得有價值嘅，麻煩你 subscribe， 撳個 notification bell。咁咧，我應承你，我會 produce 多啲 content， 係教你哋點樣喺蘇格蘭呢度投資嘅。OK， 咁多間房最完，即係最 OK 咧。就係廁所，咁咧佢就做咗呢個水盤，咁呢個踎塔咧，即係同埋呢度咧佢冇做，我諗佢想做又冇做到，你睇下呢啲佢做緊啲嘢嘅，咁咧就如果你做得呢啲咁摩登，呢個咁樣，睇下我太太點睇咯，即係為咗 cost 就 keep 住佢。如果或者佢入邊都壞咗，我頭先都沖唔到廁，或者換咗佢咯。OK， 你想做到摩登，有啲嘢又唔摩登，係嘛？呢啲 suppose 係摩登嘅。OK， 咁咧就呢度佢又油咗油，唉，做嘅嘢咧根本冇次序，又做到自己好辛苦。OK， 我哋識做咧就唔會咁樣做嘅。呢個房咧佢就應該做完咗噶啦。跟住咧，可能咧又整壞咗。嗱呢啲咧，佢應該唔知係咪搬嘢咧刮損咗嘅。咁咧，我哋又要 touch up， 跟住獅領又爆咗，咪睇下個獅領。咁咧，我哋要同佢整好佢咯。OK， 咁咧就呢度，我諗成間屋嘅地氈都唔爭在嘅，都唔使要噶啦。OK， 咁咧唔使要嘅，要抌晒佢。咁 that's why 咧，我哋整唔到一個好 detail 嘅 range， 即係一個好實嘅價咯。咁咧，如果你做新嘅投資者呢啲盤咧，我哋唔敢介紹你嘅，因為嚇親你。我明白你哋咧最好係買啲平靚正嘅嘢 ，OK？ 我咧就要買啲 challenging 啲嘅嘢 ，OK？ 變咗可以增值咗佢，同埋我哋做完個裝修10年8年唔使再大裝修咯，即係喺嗰度 upfront 俾多啲錢，跟住咧後邊咧就少啲維修 ，OK？ 我哋知道咧，如果好似我香港，我以前都香港做過業主，好少維修嘅。呢啲地方咧，嗰啲私人維修咧係好鬼多嘅，我明嘅。同埋呢度嗰啲工咧係好鬼貴嘅。OK， 香港都唔平，但呢度咧即係嗰啲租客啊，仲壞咗啊！我覺得呢度嗰啲租客仲壞咗，好 demanding 啊！咁咧，如果我一買翻嚟做好咗佢，跟住咧同個揀租客又揀得好，咁我哋咪可以即係點講啊？去 minimize 嗰個 maintenance 嗰個 cost。That's why 咧，我本人中意買呢啲 property， 即係面爛爛有風險嗰啲，因為我自己咧可以做好佢。但我知道如果你係新嘅投資者，我建議你都唔好買呢啲，因為呢啲咧你要明白個風險，同埋呢啲咧裝修咧要租。而家咧又差唔多聖誕啦，咁咧呢啲要裝2個月㗎，2-3個月，咁又冇收入，即係都幾愁㗎。如果你係新嘅投資者，呢啲係比較有 experience 嗰啲，又明白嗰個 refinancing 嗰樣嘢，先至可以做得到呢啲嘅。嗱，好似呢個業主，即係呢個 seller， 其實咧佢應該要清場嘅，佢冇清到個場。我咧就今日禮拜日啦，禮拜一咧就會同律師講，叫佢嚟清場。如果佢唔嚟清場咧，我哋咧會用呢個方法去追佢，因為咧我哋喺蘇格蘭呢度買屋咧係 vacant possession。頭先你都睇到咁多嘢，邊係 vacant？或者佢要留低嘅嘢，佢應該經過我嘅同意，係啊，應該要留低啦，咁 OK 啦，你唔使搬啦，你先唔好搬。
嗰啲嘢咧，我覺得過晒界啦。嗰個人咧就乜都留低，因為咧佢真係可能好 distraught 啊，即係好即係我唔知啊，有個人 manage 唔到佢個或者佢 manage 唔到佢個 life 啦，佢都揾唔到人嚟清啦。But 應該好啲啦，而家我都找咗數啦，佢都大把錢可以揾人去清啦，係咪啊？請啲 friend 嚟同佢搬抬都得啦，係咪先 ？OK 嗱，咁啦，我而家喺呢個 video 講完啦，咁咧介紹咗呢個 property，咁咧嚟緊咧有啲咩 update 咧，我先同大家講。咁係咁先，bye。